琴日我出咗一條片啊，就講呢一個必殺技啦，就係希特同埋呢個悟空咧，咁就出呢個超必殺技嘅時候咧，就4個回合裏邊咧就會大幅度提升攻擊力啦。咁就50% 嘅，咁就上個回合同埋今個回合咧就各打兩嘢啦，係唔係各打一嘢啦？咁就夾埋就100% 嘅，係啦。咁我就唔會 deny 我任何講我嘅嘢嘅，咁我確實係講過呢樣嘢 ，OK， 係啦。咁就我有一個好好嘅朋友咧，就其實我每一條片咧佢都有留意嘅同埋有睇嘅，咁啊即刻咧喺個 comment 位嗰度同我講話，喂，個倍數好似唔係咁樣計喎，係啦。咁就我同佢討論咗一番嘅 ，OK。某程度上我覺得係一個學術討論嚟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係幾有趣嘅。咁同時間我覺得係有一個拍片嘅潛質嘅，係啦。anyway 啦，咁其實咧嗰個 comment 咧我就已經同佢刪除咗嘅，因為其實我就唔想大家去掘，係啦。第一樣嘢我唔想大家去掘啦，咁第二樣嘢就係我覺得我要點講好咧？我拎一條片出嚟嘅時候，我又唔想俾大家知發生，即係大概嗰個對話內容啦。我想保護即係保護翻我個朋友啦。OK， 咁所以我就刪咗嘅，係啦。咁我要講翻呢樣嘢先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佢確實就係同我講話叫我自己翻屋企計數先嘅，係啦。咁我就確實就真係翻咗屋企計數嘅。OK， 好啦，咁之後咧呢條片咧就誕生咗啦，就係咁樣嘅原因嘅啫。OK， 咁樣咧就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去講下我個實驗啦。咁我哋今次嘅實驗主角咧就係呢個野獸飯啦。咁佢必殺技嗰個位咧，其實呢個超必殺技嚟嘅。咁我唔明白點解Dokkan咧，其實呢個必殺技效果前面加個超字落去，咁就容易翻我哋去分辨翻啦。OK， 但係不過佢冇啊。anyway 啦，咁就會有呢個大幅提升攻擊力啦，就即係會過turn疊攻疊50% 嘅，係啦。咁就4回合裏邊咧就會提升呢一個防禦嘅，咁就對目標造成呢個超極大傷害。但 anyway 啦，呢個超極大傷害咧都唔重要嘅，係啦，真係唔重要嘅。係啦，咁樣咧就呢個係我哋嘅主角啦。咁就揾佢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可以過turn疊攻啦。第二樣咧就可以模擬翻呢一個希特同埋呢個悟空啊。咁就4個回合裏邊就會大幅提升呢個攻擊力啊，呢一個位置嘅。咁好啦，咁咧主角就到咗咯。咁我哋揾場地啦。咁場地呢方面咧，我就直接揾咗呢個空前絕後啊嘅呢一個最強融合啊。我有冇讀名啊嘛？好似係空前絕後，係啦。最強融合 anyway 啦，好啦，咁咧我就揾咗佢 stage 3啦，就係復活嘅融合啦，呢個位置啦。OK， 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本身咧佢哋嗰個 boss 夠多啊。咁第二樣嘢就係因為咧悟飯咧就本身咧就係一個財星嘅卡嚟嘅。咁基本上我個人認為就一拳一個啦，再加埋佢把隊長位啦，咁佢就攻防咧就呢一個400% 嘅，係啦。咁兩張夾埋啦 OK， 係啦就咁樣啦。咁咧就有 noise 嘅。係啦，咩叫 noise 咧？就係有呢一個干擾啦。咁個干擾位置就係在於有呢個近戰能手啊，而呢一個培植人都有近戰能手啊，所以咧就會啟動咗呢一個野獸飯嘅近戰能手啊，係啦。咁所以咧佢就攻擊力就提升15% 嘅，但不過咁係啦。咁好彩咧，我學校嗰度教咗我咧，大家個 noise 嚟自同一個 background 嘅時候咧，只要將兩樣嘢咧互相抵消咗之後咧，你個 noise 就會消失咗噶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唔會太大影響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大家可以忽略咗呢個近戰能手呢個位置啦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要講下 turn 1啊。咁其實基本上咧，我哋就要揾其中一隻野獸飯去做呢一個實驗對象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要不停咁睇下佢嗰個攻擊力有幾多啦。OK， 咁我就揾咗我自己嗰隻嘅，係啦。咁我就未呢一個食任何嘅豬之前咧，咁佢嗰個攻擊力咧就係等陣先41萬左右啦。OK， 咁24氣嘅話就好似83萬左右嘅，係啦。咁就其實原來真係啲氣都幾大影響。如果有24氣嘅話，好似翻咗1倍啊，係啦。咁咧就因為一隻角色咧翻嚟嘅話係要隔一個回合嘅，咁所以 turn 3咧，咁佢翻嚟咧，咁佢嗰個攻擊力咧就會係呢個624-124啦。OK，anyway 啦，就咁樣如此去推嘅，係啦。咁咧佢再去到 turn 5嘅時候咧，呢一張卡咧就係呢一個832166啊，係啦。咁就基本上咧，我就係揾咗佢24氣同埋未24之前咧去做呢一個比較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點樣做比較咧？係啦，就好簡單嘅啫。我哋揾咗除咗咪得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 turn 3嘅角色就除咗呢個 turn 1啦。咁亦都係我朋友講嘅，就係呢個 1.5% 啦，唔係 1.5 倍啦，係啦 1.5 倍啦。咁就打第一次超必殺嘅 1.5 倍啦。OK， 咁樣咧就可能有朋友話：喂，你呢個係未拎24氣喎，拎咗24氣之後會點樣咧？係啦，咁就本身因為第3 round 咧我就拎唔齊24氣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就拎得個20嘅啫，咁所以就1.42幾啦，都接近1.5嘅，係啦。
原來真係氣係好大分別嘅，但係 anyway 啦，總之就係 1.5 啦 ，OK。咁就佢哋出完一次必殺技之後咧，就 1.5 嘅，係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最有趣嘅地方就係原來咧，我咧就再揾呢一個第5回合啊，去對比翻第1個回合啦，佢係幾多咧？佢係2嘅，係大家冇聽錯，佢係2，係啦，佢83萬除翻呢個41點幾係2嘅。啊！我冇睇錯，我冇擺錯位㗎，真係 turn 5㗎，上面寫住，雖然暗咗少少啫 ，OK， 係啦，真係2嘅，咁我就再揾佢24氣咧，就直接俾個2我嘅，係啦，咁就其實我有少少覺得唔係好開心嘅一樣嘢就係，我唔係好理解到點解會係2，但係其實我自己咧就都噏到出嚟嘅，其實琴晚係啦，好快咁樣，就本身就係因為佢係呢個1加 0.5 再加 0.5 就係2咗啦。咁所以原來必殺技位置咧，其實就純粹就係大家係每打幾多次，跟住再乘翻佢嗰個 number 數目，再加翻個1，再乘翻你個 base 數咧，就係揾到你嗰個攻擊嗰個數值。OK， 好啦，我玩到隻遊戲咁耐，我一直以為係2.25倍咁，即係咁樣升落去咯。我以為係成咯，原來佢係直接加咗落去，就係1加 0.5 再加 0.5就係咁樣啦。OK， 係啦，咁就算唔算係我琴晚無厘啦加噏中？因為其實我琴晚係有少少眼瞓嘅，我都成點幾我都直接錄嘅，咁所以就直接噏咗係咯。通常嚟講我都係咁樣噏噶啦，係啦。咁就原來一直係冇噏錯嘅，總之就原來係2啦。anyway 啦，咁我就估唔到啦，係啦。咁就原來係咁樣計咯，個必殺嘅。係啊，今次呢條片咧就純粹係想講翻原來咧就係咁樣計數嘅，係咯。咁如果之後有朋友會話係幾多嘅，咁大家就識答啦。OK， 係咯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咁我哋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啊，係啊，答案就係2嘅。咁就我其實我未睇大家答咗啲咩嘅，係啦，唔知投票投到落去邊個，但係 anyway 啦，都其實重唔重要啊？呢啲資訊我就覺得得個支持咯，係咯，咁就方便大家之後去打關啦。OK，咁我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